嗱，咁就快咗幾秒啦。早晨啊，今日就係拆呢埲牆啊，易事做咩？記住啊，要搭呢個通架先到開工。仲有啊，要由長頸開始拆落嚟。唔係啩？咁拆法幾時先拆得完啊？唉，邊個真係咁煩啊！我直接打又快幾分鐘啦。通架做得幾好喎。記住啊，要喺長頸開始向下拆，咁就先安全啦。梗係啦，我係搭家合資格人士，有你喺度監督，當然照足指示，冇問題喎。哇，原來唔跟足安全指引嚟做，個後果咁嚴重㗎。佢唔跟正確程序做，咁梗係出事啦。佢一開始就由牆腳開始轉，冧牆係因為拆除過多磚牆腳而引起嘅。當時佢已經除冧咗2/3嘅牆腳，上面嘅磚牆企唔穩，於是上邊就咁冧落嚟。加上阿筆根本就冇用到通架，就企喺最危險嘅位置度，冇人監督，冇人提醒，冇確保佢跟住正確程序做，咁就梗係出事啦。乜嘢都要快，而家算唔算做咗收工呢？都係俾啲耐性啦。阿明，係你啊？你咁急做乜嘢啊？今日拆牆啊嘛，早少少講到，早啲搞掂，早啲收工啊！唔好急，拆牆嘅一定要跟足正確嘅程序嚟做，唔可以貪快㗎。拆牆工程一定要由頂層開始向下拆，要逐層嚟拆，每一層唔可以多過300毫米。判頭仲要提供設有圍欄同踢腳板嘅工作平台俾我哋，加上足夠嘅監督，確保工作安全，就萬無一失啦。嗱，仲要戴翻個合適嘅護眼罩咧。收到，明白晒。喂，綠燈啦，一齊行。